真㗎？唔係2350，唔係2350，高層話二字頭方2050啊！即係去到梨木船翻嚟就係尾單，但我唔知佢嘅郵箱領唔領得住。有人高層同我講啦，應該行二字頭路線，尾班二字頭7點幾二字頭路線。但係佢有定唔到㗎，驚。翻廠冇有咯喎，郵箱結我底喎。而家追 HK2尾班車，九龍站尾班啊，我追咩尾㗎 HK2尾班，10點9。10.3啊！10.3。 10.3係啊，6站3開一班。之前3點幾一班咧，呢個10班。位啊！啱嚟都係。啱啱咧，你發得住啊？嗰邊就比較難，嗰邊啲就係難。佢膠邊牌，啲膠邊牌啊！手機冇位啊！唔係會不如個司機都知啊，係分鐘啊，會知單嘅，即係係一假跟蹤，應該冇乜客㗎，尾班。如果臨夜晚一定冇啦。江輝圍呢個站，會。其實喺個36M咧，佢都定下嘅。不過而家疏，有冇將佢放低啲啊？我喺度影，我喺度。我而家上咗車。我喺度影，我全部手揸。同埋冇定走咧，我係想。咦，有人上？有人上嘅，一齊褪後，全部褪後啲啊！好似人哋上車啊1分鐘啊真係。同嗰啲冇咩有個。好似冇。真係有落。冷氣坐呢度。以前影屎啊！呢個02全部黑晒片。我舊手機嚟㗎，你有冇啊？舊手機影702要兩單響燈，即係一轉啦。個咪咁細聲個咪。唉，童年回憶唔大，而家玩唔到，好食啊！我玩呢個歐四嚟㗎。係啊，呢個歐四，成包好似歐5嘅成包嗰個。成包部89啊，係啊，890。歐5嚟㗎。哦，歐5。我未搭過去，但之前嗰一次係118。118做得118做。我一次試過。我之前應該一次咁，我冇搭過去。一轉電花273B。邊個做㗎 ？AED 定 BED？沙廠
沙場沙場啲做。你哋有冇啊？邊個想 speed 嗰啲啊？speed 我翻去。我 friend 有出鳩嘅巴路。A 就得啦。個冷氣幾舊喎？整喺度暫時睇緊。呢個冷氣舊喎。喂，呢個我以前 po 上去嘅，我以前 po 上去嘅 cap 圖咗。幾靚嚇？有做過793咩？係咯，前幾年好幾年前。我有打，哦屌打！哇！我俾佢電視包。你哋有冇啊？我有82啊，你有冇？話説咧，下晝3點幾咧，有架9廠嘅車行過7 M。有長嘅一堆長鏡。我想下晝3點幾。同嗰啲可以。夠鐘嘅，全部塞前面啫。係手單。攞嚟啫。你知嘅？一度運完啦，而家。咁我都唔拍戲。不如我食入啲。咁你哋咪拍耳機啦。我揾咗架車嚟做過。喂，呢個擺個好啊！換咗你個車㗎。冇有啦，佢真係冇有啊！係啊，部車朝早冇有到而家嘅。但係架車朝早冇有到而家點佢點解太陽能發佢點解捱全日啊？嗰行電嗎？太陽能啊！係咩？係啊，太陽能。依個咪柴油巴，依個電巴。嚇咁歐美定係個標壞啊？係喎，標壞啊定係？啊！呢部運能嚟嘅。運能10年嘅車運能喎，10年嘅車運能。唔係有可能係一係個標壞或者真係冇油。呢架車咧，變咗啦，你話明快捷位，有可能個標壞咧係真係冇油。係啊，我買啦咪，先搞嘛。呢站有車，有貨都俾晒到手。得啦，其實個腦可以睇到嘅。非常成嗰個啊，呢個係嗰個你睇水，多謝。都係 Tops。朝早唔收而家啲鋪就就係咁，油標你兩陣咧，其實架車油標壞，油標壞，呢度有標咧？油標壞，邊度啊？壞油標。話説架車應該琴日退役嘅，話説有9班員工係啊，個風車荃灣西站長復緊，識臭咯。荃灣西站長復緊，荃灣西琴日4點走，私走咗。復緊咯，個站長講嘅，但係復緊。GM 唔係啊，你頂帽應該要唔係你頂帽應該沿途望出車外咁樣嘛。啊冇遮住啊！喂，你到呢820啦，唔係琴日死咗新車，琴日退，但係有9班員工掹咗個風車嗰條嘢，導致今日出嚟行。GM 實登嘅。跳樓跳咗。 GM 使9班員工掹咗個風車先，車佢要攞係咪要啊？GM 我唔喺邊。哇！咩料咩料？啊做點辦？咩話？尾巴。我仲未食啊！我都幾明啊！入總站，入總站啊！而家入總站。掟入去。掟入去啊！荃灣車入西。
頭司機心理陰影值114514，哇！有冇下單？有冇下單？有啊。 114514係咪陳浩明啊？你啊，你老豆啊？嗰個條線你老豆啊！慢慢嚟啊。誒，俾我當我陳生。影埋佢404啊！